家好，我係1A 葉偉成啊。晴晴啊，我想問你有冇試過放屁啊？梗係有啦，咁你放嘅屁好唔好聽㗎？乜屁會放到咁好聽㗎？係啊，今日我哋介紹嘅圖書呢，就叫做《啵誰放的屁最好聽》，裏邊有好多小動物呢，有放屁嘅聲音。究竟邊一隻動物呢，放嘅屁係最好聽呢？哇，好大嘅番薯啊！係啊，呢個故事呢，同番薯都好有關係㗎，一齊睇下啦。森林裏面呢，佈滿落葉，而田裏面呢，種咗好多番薯。睇嚟啲番薯一直放喺度都唔係辦法。松鼠呢就開口講啦，嚟烤番薯咯，而野豬都跟住講，嚟烤番薯咯。森林裏邊所有嘅小動物都大聲咁叫，我哋嚟烤番薯啦！首先要收集樹葉，堆啊堆，往上堆，要堆到好似座山咁高。跟住呢，就要挖番薯，挖啊挖，往下挖，要挖得比呢座山谷仲要深啊！落葉有啦，番薯有啦，嚟烤番薯咯！大家就將番薯放入去啲落葉堆裏邊，然後就點火啦。火燒啊燒，噼里啪啦噼里啪啦，啲煙霧啊霧，呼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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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家都圍住火堆喺度轉圈喎，就係咁問啦。燒好未啊？燒好未啊？野豬就拎起一隻番薯檢查一下，差唔多啦，烤熟啦。太好啦！番薯烤好啦，番薯烤好啊！大家呢都品嚐呢啲鬆鬆軟軟而呼呼嘅番薯啊！食完番薯，佢哋就開始放屁啦。噗哦，噗唔，噗嚟，啲屁聲此起彼落，變化多端。睇嚟咁樣一直放屁都唔係辦法喎。松鼠就開聲講啦，你舉行放屁大賽咯！野豬又跟住講喎，嚟舉行放屁大賽啦！於是大家就決定好咗，邊個放嘅屁最好聽，就剩低嘅所有番薯都當作禮物送俾佢啦。第一個出場嘅呢，就係松鼠啦，噗樹絲，有啲唔夠力，不過係好可愛嘅屁聲嚟呀。跟住就到野豬啦，啵吼，呢個屁勁度十足，就好似又好有元氣嘅屁啊！跟住落嚟仲有兔仔，噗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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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嚟咗一個5連發嘅連環屁啊！跟住仲有熊啦、狸貓啦，同埋啄木鳥嘅屁啊！佢哋嘅聲音都好搞笑噶。到底邊個嘅屁係最好聽呢？真係好難揀啊！呢個時候有人突然問啦，請問我可唔可以試下？大家都嚇咗一跳啊！佢哋就問啦，你究竟係邊個啊？我係番薯神咯。乜嘢番薯神啊？大家實在好好奇，想聽下呢個番薯神嘅放屁聲啊！於是大家就安靜落嚟啦。聽好啦，我要放啦！啵貝比巴，啵巴比啵。哇，番薯神嘅屁聲聽起嚟就好似哆唻咪發嗦啦提哆。哇，呢個屁好好聽啊！冠軍就係番薯神啦！呢啲番薯就送俾你啦，能夠攞到幾多就幾多啦。於是番薯神就2隻手攞住啲番薯返屋企，一邊放屁一邊行咗去啦。森林仲剩低好多番薯，而且啲葉仍然都落唔停，睇嚟一直放喺度都唔係辦法。松鼠又話啦，聽日我哋嚟烤番薯啦。野豬又跟住講，嚟烤番薯啦。大家就跟住一齊講啦，嚟烤番薯啦！
耶耶，boom！